10樓啊，10樓啊，10樓啊，唔該。 ，10樓啊，唔該。撳10樓啊，唔該。揾人撳10樓啊，唔該。喂，我叫你撳10樓啊。咁咪嗌啲人幫你撳10樓咯。你揸 lift 噶嘛係嘛？你錯啦！呢部 lift 係我㗎，我買㗎，同埋呢一部係全香港唯一一部係食得煙嘅 lift，因為我㗎。你嘅？嗯，邊人買 lift 㗎？梗係有啦，車位都有人買啦，你冇窿路㗎咋嘛？同埋加上我嗌完你去撳，同埋你撳完我再嗌係冇分別㗎嘛，輕鬆啲啦，香港人。我自己撳得啦，係咪？算啦算啦，費事你猛猛等等撳埋我部 lift，我幫你撳下幾樓啊？10樓。10樓。咦？乜你都中意睇九龍十隻白虎㗎？唔係啊，我呢本《九龍十大食府》嚟喎。嗰啲男子漢嘅就梗係買本《九龍十大食府》嚟到夾住本《九龍十隻白虎》嚟到睇㗎啦，掩人面目呢啲嘢我知嘅。唔係啊，我呢本貨真價實《九龍十大食府》嚟㗎。係咯，九龍十大食府。你唔信我開俾你睇嘛？好啊，你夠膽嚟開，我真係唔係好信得開。開啊！嗱，你睇啦。係啊，打佢，夠姜打。係啦，呢啲嘢明嘅。知己難求，紅顏知己就更加難求。喺女仔面前係唔應該揭呢啲嘢俾啲陌生人睇，你要明白啊嘛呢樣嘢。係喎，講咁耐都唔知你做盛行嘅添。關你鬼事咩？搞錯啊！傾咗咁耐，你都知道我係呢個 lift 嘅老闆啦，咁冇理由唔知道你做咩嘅喎，咁樣唔算係個朋友嚟嘅噃。我講啊，我做洗頭。哇！開髮廊㗎，仲要喺工業大廈度開髮廊，人口密度高不在話下，財源滾滾來一定㗎啦。最重要嘅 point 就係呢度夠密實，冇人知。呢個 secret 我同你揭眼，我唔會響個口樹嚟到爆嘅。咁就好啦。咩教啊？你講咩啊你？我而家講到我個人品啊嘛，我好簡單嘅咋。嗱，我唔使洗，我唔使剪，我齋推嘅啫。黐線！啊，到，出嚟啊！哇！啲後生仔咁趕去開工，真係勤力。後生女勤力啲係。哇！啲老虎真係生猛。哇！跳出嚟咁大，撲街！